第一樣嘢叫溫啊，知唔知叫溫啊？哎呦，我溫啊，唔係明明自己做100蚊幾十蚊，點解你做會400蚊、500蚊或者300幾嘅咧？咁，師媽你有冇聽過呢啲嘢？你知道政府部門有幾？但係有一個問題咧，大家就要小心。我家長好忙啊，跟住學生要翻學啊 ，MM2H 喺邊度啊？喺呢個烈日當空之下，我喺邊咧？我就喺布城啦，因為咧後邊呢一方咧就係咧 MM2H 嘅總部啦。你申請嗰時成個月都唔會睬你㗎，甚至乎唔會覆你 email 㗎。好似跌落個大海咁樣嘅，哭住咁投訴，唔知點算啊！我俾佢夾住咗我份嘢喺佢度，我又做唔到，咁點算啊？我仲要跪地氣豬啦！佢話點啊點？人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師媽 Hello，大家好啊！大家好，係有一樣嘢咧，就好多粉絲嚟到馬來西亞咧，佢哋唔習慣同埋唔知嘅嘢。係咁咧，係馬來西亞獨有嘅其實。咁係咩咧？就係一樣嘢叫溫啊，知唔知叫溫啊？哎呦，我溫啊，唔係走嗰啲溫啊，唔係跑步嗰啲。係咁咧，其實點解會話大部分好多人唔知咧？係唔知嘅朋友，我哋出咗嚟嗰度馬來西亞咧，嚇，你唔呃人㗎，係啊，無啦啦咩溫拿，即係我自己去做或者揾人去做。Let's say 啊，嗰啲叫做JPJ。嚇，咁咧就整個車牌啊、保險啊嗰啲，係明明自己做100蚊幾十蚊，點解你做會400蚊、500蚊或者300幾嘅咧？咁，師媽你有冇聽過呢啲嘢？有，因為咧我哋嚟到馬來西亞人生路不熟嘅時候咧，好多時咧啲人咧都會講，唉得啦，你揾溫拿去做啦，唔使自己做噶啦，唔使去排隊啦，又唔識馬拉文得噶啦，俾佢去做啦，你俾50-60蚊，即係佢乜嘢類型嘅溫拿都有嘅。師媽你講得好啱，係啊，因為點解會應運而生咗呢種行業出嚟咧？你喺香港好少見到㗎，你幾時喺香港運輸署見到溫拿咧？冇。香港入境處有冇見到溫拿咧？冇。係啦，咁香港嘅警察局有冇見到溫拿咧？冇。有嘅，警察有跑步嘅。咁咧，其實咧，點解會有呢啲嘢咧？就正正因為好多外國人居住喺馬來西亞，而嗰啲外國人咧，又偏偏政府部門大部分嘅用馬拉文，而且馬拉文字，好多政府文件。咁而且咧，做好多嘢，你知道政府部門有幾快㗎啦。咁所以咧就會浪費你好多時間。咁你浪費咁多時間嘅時候咧，佢話：喂，第一時間問題，時間咪即係等於錢。第二，你去到你又唔識，咁啊跟住你又唔知搞乜嘢，咁不如揾人做算數啦。咁你知道個世界揾人做，即係揾到啦啦 move 啊，即係揾嗰啲 GrabFood 咁樣。咁你揾得人梗係要俾錢㗎啦，係咪先先？係啊，不論由細至大啦，即係去水務署啊，去電力公司啊，全部都有溫拿嘅。但係嘅問題喺呢度嚟，好多人咁樣介紹自己朋友嘅溫拿去做汽車保險啊、JPJ 啊，好多嘅時候咧，佢冇清晰講到一點嘅。如果你自己有基本英文水平，你亦都有基本能力或者學術水平，其實你都唔怕花時間，亦都有大把時間嘅話咧，其實你都可以試下用自己嘅能力去做下，咁就唔使慳翻嗰啲，就可以慳翻嗰啲咁嘅溫拿錢嘅。咁你就唔需要咁。其實因為政府部門正常收呢啲錢咧，可能都係100幾十蚊嘅嘢嚟嘅啫，甚至乎有啲嘢係唔使錢嘅。咁呢個溫拿就一嘢就 check 落去，咁而且個溫拿咧其實自己後邊間公司嘅，即係溫拿要攞一筆啦，個 agent 公司要攞一筆啦，介紹你嗰人又要攞一筆喎。其實可能最少有3筆錢攞嘅喎，咁嗰500蚊就分3家嘅喎，咁就唔知邊個大邊個細啦咁樣。咁所以其實我唔係話呢樣嘢係錯。係因應邊個人切合嘅個需要，或者要咁樣做。咁所以呢啲粉絲一出嚟都話：哇！呢個又叫我咁樣，嗰度咁樣，呢度有筆又咁嘅錢，嗰度有筆咁嘅錢，呢度咁樣。喂，
都要用咁多錢嘅咁樣，乜你政府部門啲嘢咁貴嘅咩咁樣？即係有係咪你有冇收到咁樣？有冇個訴求啊？係啦，即係佢話嚇，究竟溫拿呢個係咪呃我㗎？因為之前冇接觸過呢一樣嘢嘛。咁你都要小心喎。溫拿其實係一啲 agent 公司或者一啲咧跑腿機構嘅人嚟嘅。係啊。你咧好多時做呢啲嘢咧，好多係自己嘅文件啦、passport 啦、重要文件啦、抌印嘅嘢啦，其實你要交晒俾佢，跟住佢幫你做嘅喎。咁其實只要呢個人唔可信或者唔可靠咧，佢整唔見咗你，又或者佢攞咗你啲嘢去，基本上你好難追溯嘅噃。啱。所以咧，其實我本人嚟講咧，唔係極之建議亂咁用溫拿嘅。但係唔知點解呢度啲人咧，好多人就時間寶貴佢一齊咧，喐啲都話溫拿。呢樣嘢唔係錯與對嘅問題。而係咧，唔好將呢件嘢講做一個 must。我覺得咧呢樣嘢咧係有少少錯誤嘅觀點與角度咁樣去反映呢件事俾外國嘅朋友呢度聽。咁其實本身有好多外國朋友嚟呢度咧，佢哋本身都有知識水平啦，有英文水平啦，而且政府部門好多都係識講英文嘅。咁唔代表冇溫拿就唔可以做呢件事，而且過嚟我哋全部都係用 MM2H 退休計劃，大把人都有大把時間嘅。咁所以咧，其實咧，我覺得唔好將呢樣嘢講咗個 must 咯。通常會邊幾樣嘢做溫拿咧？第一就通常係換嗰個行車證，係咪呢先嘛？哦，係啊。因為你每年要續嗰個車個證啊，咁保險啊嗰啲咧，咁佢哋一次過咧就揾溫拿去幫你去運輸處度搞掂晒佢嘅。如果咁樣換行車證咧，係好小事嘅。第一，佢可以競價，即係意思係佢有好多唔同嘅 agent 公司可以去競價，而且你去 JPJ 門口，你一填科文整嘢咧，已經有好多人孭住個側邊黑色袋咧，已經過嚟撞你膊頭。Do you know how to feel it？ 咁樣嗰啲咁咧，即係好多人咁樣去撩你嘅。咁所以咧嗰種嘢咧係一個劃一嘅 market price 或者差唔多價錢。咁咧其實呢樣嘢咧唔會太離譜，唔會太過分，而且佢賺你嘅係有限數。咁呢個溫拿咧，我覺得咧係無傷大雅嘅溫拿。咁第二種係咩咧？通常就係汽車保險。係，啱。嗱，其實咧你會見到啦，嗱，汽車保險因為保險公司啊，又要攞俾你啊，又要攞你資料啊，咁其實咧佢哋收嗰個費用咧都係 standard 間公司差唔多嘅。係，咁而且咧亦都係一樣，汽車保險你邊間公司買邊個朋友介紹或者邊個 agent咧，佢嘅落差唔會太多，因為佢落差太多咧，佢只有唔幫襯你嘅啫。因為你冇得鎖死我啊嘛，我可以自由浮動，同埋我一個喐動嘅客人，你冇得佢 lock 住我啊嘛。但係有一個問題咧，大家就要小心啦。係乜嘢咧？係咯，就係 MM2H 嘅 agent。點解我咁講咧？呢件事係非常之複雜㗎。大家如果你有牽涉到用 MM2H 過嚟，又識得聽廣東話，而係我哋嘅粉絲嘅話咧，麻煩你聽清楚。咁咧，最近我同阿司媽啦，咁咧就有上去 MM2H 呢個部門度做功夫啦。咁咧其實做乜嘢咧？就因為細佬咧有一個叫咩簽證啊？佢叫 Permission of Study。咁即係話咧，如果你喺馬來西亞，就算 even 你有 MM2H 個 visa 啦，但係你每年咧都要去申請呢一個 visa，呢一個印啊，呢一個叫 permission 嘅印咧，就每一年都要吸一次。但係又唔係 student visa 嚟喎，唔係，你唔好撈亂咗嚇。唔係。咁即係其實唔知點解有一樣嘢咧，就叫做 MM2H 過嚟咧，就叫做俾你讀書，就要申請一份文件話俾佢讀書咁嘅嘢啦。係啦。咁其實落 matter 啦嚇。咁咧呢份嘢咧。原本咧係零 cost，零 cost 咁樣咧係可以申請嘅。咁咧，但係如果你我家長好忙啊，跟住學生要翻學啊 ，MM2H 喺邊度啊？咁你嗰啲人咧就麻煩你學校可唔可以申請啊？如無意外咧係400至500蚊一個人頭咁幫你申請嘅。咁每年申請一次。咁但係咧，其實由於我同阿司媽佢無業遊民，加上非常之多時間，而且又識少少英文，跟住又有少少學術水平咧，咁所以每一年咧，我哋都辛勞自己咁去一去嘅。咁大概由呢度揸車去 MM2H 部門咧，係40分鐘到啦。咁咧就喺 Putrajaya 嗰度，即係嗰個大城，唔係嗰啲叫咩？布城嗰度嚟嘅，布城政府部門嗰度嚟嘅。咁咧上到之後咧，其實咧呢個政府部門咧都好乾淨、好企理同埋好有規模嘅。咁你入到去你只不過需要去大堂攞邊度登記。請問你去邊度啦？我去 MM2H 部門啊。咁佢就俾張卡你，嗰張卡咧就嘟個閘機，好似咧中環中心啲閘機嗰啲嘟嗰啲咁咧，就俾張卡你夾住。咁跟住咧就要問佢攞張飛，嗰張飛咩 number？我而家上去做乜嘢啊？我上去究竟交文件啊定問嘢啊？咁佢就俾兩張唔同嘅飛，你好似銀行一樣。咁跟住咧就會入咗去個電閘，電閘之後咧即係電閘即係電嗰個機啫，唔係電閘電死你嗰啲啊。咁跟住咧就會跟住搭 lift 上1樓，咁你就已經見到個 MM2H 部門㗎啦。所以你話好難咩？
其實又唔係好難喎。其實咧，俾我心目中咧，我心目中覺得以為難。有樣嘢難嘅啫嘛，但係我又覺得佢就係時限。咁啊係時間上高就對於有啲人嚟講係算難嘅。你可唔可以講下其實幾點至幾點咧？嗱，因為咧，如果咧你要去交文件，咁佢係朝頭早8點到10點咧，就俾你去交文件嘅。咁你一入到去嘅時候咧，佢就會有幾個盒仔，跟住你就擺落個盒入邊，咁就係8點到10點咧可以交咯。咁嗱呢樣嘢咧，就其實我哋只不過由8點10點，其實我哋大概要7點或者7點零鐘出車啦。咁咧其實就好快，其實因為都唔係好塞車，嗰條公路嚟嘅，由 KL 去呢個布城咧係一條高速公路嚟嘅，直高速公路嚟嘅，所以其實冇咩大塞車嘅。咁佢咁樣做嘅時候咧，基本上你有識與唔識咧，都有好多人可以指點你嘅。第一邊種人咧，就係櫃台裏邊嗰啲馬來西亞族嘅女士嘅 counter 啲人啦，通常女士嘅。咁咧跟住咧就3幾個 counter 位咁樣嘅。咁另外就係咧，遍佈所有 visitor 嗰啲凳上面咧，已經有成就 one 啊，嗰啲咁嘅 agent one 啊，咁喺晒度，或者甚至乎有啲我見係 agent 呢個自己人，自己嘅負責人都有喺度嚟嘅，即係有啲公司唔係好大嗰啲負責人咧，都有喺度嚟嘅。咁而且有華人啦、韓國人啦、日本人啦、同埋馬拉族嘅人啦嘅 agent 都有喺度，每日駐場交文件、攞文件同埋遞交。基本上咧，嗰班 counter 嘅同事咧，同呢班所謂嘅 runner 就每日嚟嘅人咧，已經係熟到7個一皮㗎啦。係啊，成日傾偈講笑。即係雖然嗰有官做官嗰個咧，就始終要擺翻個官威咧，就我係官嚟㗎，你唔好亂咁行埋嚟，我冇同你傾偈。咁但係其實咧，嗰班人知道咧，我又同你 friend 到friend 咩，成日都走埋去同佢嗲兩句啊，跟住同佢問下我份嘢得未啊，又點。其實大家個關係已經係亦距亦近到咁樣㗎啦，已經係。快啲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大家好！哇，喺呢個烈日當空之下，我喺邊呢？我就喺布城啦。因為咧後邊呢一方咧就係咧 MM2H 嘅總部啦 ，MM2H 嘅總部就喺我呢個後邊啦。咁其實我今日嚟到布城嘅原因係咩咧？就係幫阿細佬咧申請呢個 Permission of Study 嘅。雖然咧細佬係有 MM2H 嘅 Visa 啦，但係咧仍然係需要咧喺呢一個 MM2H 嗰度咧申請呢一個 Permission of Study， 就每年一次嘅。家長咧可以自己嚟辦嘅，咁就集齊文件就嚟到布城嘅 MM2H 一個叫 One Stop Center。交完表之後咧，佢就會俾翻一張 receipt 你，咁就同你講就話哦，你係可以批准喺馬來西亞入邊咧就讀書噶啦，呢個細路仔咁樣嘅。咁所以咧每年咧都要需要辦一次嘅。咁文件方面係點樣咧？首先咧你就要有細路仔嘅 passport copy 啦，同埋MM2H 至於申請人嘅 passport copy， 同埋咧嗰個咧 MM2H 嘅 approval letter 嘅 copy 都要有提供啦。咁另外就係 letter of intention， 就話講你想咧就叫佢哋幫你申請呢一個permission of study 呢一份文件嘅。另外咧就係細路仔嘅 personal data 啦。另外就係有幾份文件咧係學校提供嘅，就係話講咧你個學費單啊，咁學校咧就需要給個學校嘅人咧喺嗰張學費單上高嘅，同埋咧就有2份文件，就係都係咧學校提供俾你嘅。咁就集齊呢啲文件咧就交去呢一個 MM2H。就可以噶啦。另外咧就要提一提大家啦。咁 MM2H 咧佢呢個 One Stop Center 咧，每逢咧朝頭早8點至到10點收文件嘅，所以咧你要喺呢幾個鐘頭咧就交文件去到佢個 centre 度，跟住就等等嗌名咁樣啦。到時咧嗌咗名之後咧，咁佢就會俾一張收據你，就話講哦，你大概1個月嘅時日之後咧，你就可以翻嚟攞個 passport 翻嚟俾佢哋咧，係給翻個印俾你，咁就完成咗呢一個申請噶啦。係啊，足足搞到成4、5點鐘啊，先嘛。冇錯。上氣唔接下氣啊！你咧擺低文件，其實我哋8點幾擺低文件，搞到咧3、4點先嗌到你個名。其實最難係嘥時間同埋等啊。係啦。佢唔係呢個問題。咁依家就總之俾佢檢閲完，攞咗個 receipt， 係，跟住再揼印。冇錯，嚟之後咧揼埋個印，咁就搞掂啦，係咪？冇錯。咁所以咧，你為咗安全起見咧，你咧差唔多1個月嘅時候咧，你 send 個 email 問佢，你搞掂未啊？咁樣等佢話搞掂，你就嚟。大概咧每個學生咧慳剩500溝㗎。係。其實咧，司馬，係，我哋咧今日嚟到一個咁靚嘅大城堡咧，哇，好，真係超靚，忍唔住咧睇呢度嘅環境，係靚到爆炸，有冇留低嘢睇你？係布城，係啊 Putrajaya。布城嘅，咁咧今日嚟做 MM2H 嘅首尾啦。係，其實咧頭先睇翻前半段影片咧，已經係1個月前嘅啦。係喎，你想不到咧1個月之後咧，
我哋又翻嚟再做。咁咧1個月已經咁快過去咗啦。係喎。咁點啊？頭先順唔順利攞翻啲嘢翻嚟？其實咧就好順利嘅。不過咧，你就要分2次嚟啦，因為咧佢第一次睇完你嘅文件之後咧，佢就話哦好啦，你翻屋企就等14個工作天。咁咧我咧就大概都等咗1個月咯，差唔多。其實1個月嘅，佢話1個月就穩陣啲咯。跟住 send email 去問佢啊，你搞掂未啊？佢話你可以過嚟啦咁樣。係。咁我就攞翻本 passport 過嚟，跟住佢就幫我吸咗嗰個 stamp， 咁就證明咗呢一個 permission for study 就已經完成咗啦。咁啊，幫手都搞翻個 student visa 啦，或者係 permission for study 啦。係。咁跟住就呢個就係一個唔錯嘅方法，啲家長可以自己嘗試下點樣做呢樣嘢咯。係。咁啊唔太難嘅，我哋兩個咁蠢都做到，係咪先咁講？其實即係都幾容易做嘅，不過就即係需要一啲時間啦。係嘥時間啦。係啦。你要嚟2次啦，但係你順便當係呢個咁靚公園行下咧，其實冇嘥時間嘅。係咪好靚啊？其實咧人生咧就睇你點安排嘅啫。係。咁你見到過嚟呢度，喺度等冇嘢做，咁其實嘥時間。好似係咁，但係其實一個咁靚嘅公園，其實冇人嚟喎，因為嗰度要翻工嘛。你報城嘅其實都係做嘢噶嘛。係啦，報城咧其實咧好多政府部門咧都喺呢一個報城入邊嘅，而且咧佢有好出名嘅粉紅色清真寺都喺呢一頭㗎。你睇下佢呢邊嘅海景先啦，轉過嚟。好。啊！飛機追住我走咗，你睇睇呢邊嘅海景。係。嗱呢一邊咧就係佢嘅公園景啦。係。但係我哋調轉先嘛，等個飛機引翻佢過嚟。好。哦，佢追我㗎，唔係追你嘅。係。咁咧呢邊咧就係海景，你睇，哇，佢奶，真係好驚我要飛出街。係啊，其實咧佢又好唔錯呢地方，後邊好多政府部門嘅嘢啦，有條橋啦，係啦咁樣樣。咁其實佢個湖咧都係好靚嘅。其實過嚟踩下單車啊，玩下好舒服嘅呢度。係啦咁樣，大家有時間有朋友有機會嘅就過嚟玩下啦。如果你需要申請呢個 permission of study， 順便過嚟行一行啦。好啦，拜拜。拜拜。咁其實咧。經過今次嘅細佬呢件事之後咧，我哋發覺咧好多嘢咧其實可以自己做，因為我阿師媽你都行咗 counter 嗰度啦，呢啲就絕對作實㗎，唔係作嘅語言啊。師媽直接行去 counter 度揾嗰個紮頭包頭嘅馬拉族嘅職員問啊嘛，喂，其實我哋身為 MM2H 嘅人，其實係咪好多嘢係我哋自己可以做得翻？譬如我哋填嘢啦、申請做呢啲嘢，其實只要我用翻我自己 MM2H 嘅身份，唔需要揾呢張做得㗎。佢話 yes 㗎喎，係喎，佢話 yes 㗎喎，係喎。其實你走咗 MM2H 之後咧，你已經成為咗 MM2H 嘅一份子，你唔係乜嘢都要揾 agent，agent 係可以乜嘢都要幫你做，即係簡單啲講，你屋企要拖地，你可以揾時鐘嘅姐姐做，佢咪收你時鐘錢咯。你揾老婆做，佢咪免費幫你做嘢咯。咁你咪咩都要揾街嗰個姐姐做，話老婆唔好辛苦，咁你咪俾5嚿水人嚟拖地咯。咁其實同一個道理嚟嘅咋，你唔好乜嘢都要問咗個 agent 咪做先。你第一個問嗰個應該問 MM2H 個部門，可唔可以自己做？佢話唔可以，一定要經 agent。你先至 confirm 咗，你先至呢個 procedure 先揾 agent 都冇問題。咁問題就嚟啦，當你問咗 agent 咧，依家其實呢一個係 MM2H 嘅部門咧冇搞清楚一件事嚟，呢啲所有嘅雜費係冇一個統一劃一收價嘅。嗱呢個就係漏洞嚟㗎，我覺得唔應該咁做㗎。其實政府部門應該講清楚每一個收費，如果 agent 要幫我哋做呢啲續後嘅價錢，你應該保障我哋 MM2H 嘅 applicant 去俾翻一個劃一嘅收費價格表俾呢啲 agent 公司，大家係劃一。而且我哋係有權選擇邊一家幫我哋做，你唔應該焗死我。點解我幫呢間申請就要所有嘢一定要跟佢？如果我要跳槽過嚟，你就要我俾錢。跟住 and then 咧呢一紮咁嘅 price 咧就係任何 agent 公司自己就噏幾多幾多，同埋你為咗免費唔想自己真係跳槽，咁冇辦法啦，我就俾呢嚿錢呢個做啦。佢做得唔好或者貴都是但啦，因為其實冇得揀，亦都好趕急要做。嗱呢個係咪漏洞咧？請問大家係喎。政府係冇呢貨呢啲雜費嚟講，佢冇一個限制。呢啲雜費唔少錢嘅喎，係啊，係咪先？咁所以咧，我奉勸大家一句就係話，大家唔係唔可以做揾蚊啊，唔係唔可以揾 agent 做。當然你亦都好滿意你個 agent，好歡迎你揾佢做你所有嘢。咁亦都揾你做點。但係你都要留意一點就係，究竟佢個價格係咪正常咧？你唔知嘅喎。咁其實衰啲講句。佢哋有個牌照，佢哋做所有嘢喺佢哋嚟講係免費嘅，可能只不過有份填品 form 交10蚊、交20蚊、交30蚊係咁嘅啫。咁但係問題佢收咗你個1000幾蚊、2000蚊、3000蚊嗰啲咧，就全部真係代平安㗎啦。咁呢樣嘢咧就對於我哋呢啲申請者嚟講就唔公道啦。咁所以咧，點解阿師媽都寫咗個 email 問佢？其實我哋好多嘅呢啲嘅將來嘅 application 或者係啲 renewal 嘅嘢，其實好多我哋身為個 MM2H 嘅人係咪可以自己做咧？我哋等緊個回覆。但係當日喺 counter 佢對口同師媽面對面 face 同 face 講咧係 yes 嘅，係咪咧師媽？係可以自己去申請嘅。當你 MM2H 已經有呢一個 visa 嘅時候咧，之後你所有申請咧，其實可以自己 applicant 上去申請都得嘅，自己申請就唔需要經 agent 咯。咁另外咧就係而家咧好咗咧，就係佢哋嘅 email
咧覆得好快嘅。係啊，喂，以前我哋嗰陣申請嗰時成個月都唔會睬你㗎，甚至乎唔會覆你 email 好似㗎。跌落個大海咁樣嘅。你依家其實依家嘅 M2 部門咧係值得讚嘅。係啊，依家唔係投訴緊 M2 部門，係講緊有啲嘢佢未留意到，其實有個灰色地帶。其實個灰色地帶咧就令至到我哋呢啲 applicant 咧，即係或者我哋呢啲已經有得到 M2 嘅人嚟講咧係唔公平，但係其實佢察覺唔到。咁但係佢個處理手法啦、做文件啦、同埋做嘢同埋嗰啲正規矩咧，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好好嘅，做得冇問題嘅，係咁樣。同埋要讚一讚咧 ，Kanta 個3個友族朋友咧，非常之好 helpful， 好 helpful， 同埋英文又得嘅。咁你話，哎呀，斯巴你講咁多，我以前啊好耐之前申請，我而家連嗰個人叫咩名都唔記得咗啦，電話都冇埋你陰公。你知唔知以前我哋啲10年一次㗎嘛？點？所以咧，我今次經歷過今次幫細佬申請之後咧，我想俾一個好好嘅 tips 大家。其實大家咧，就算 MM2H 佢話係啊，你怪咗 A 公司叫 B 公司點都好啦。其實難聽啲講，呢啲叫做咬文嚼字嘅規矩嚟嘅。我頭先你記唔記得我一開始講過，每一日其實有好多嗰啲叫熟口熟面同啲職員，大家已經 friend 過打 band 嗰班人咧，本身都係 agent 啦同埋 winner 嚟嘅，已經全部長住晒喺嗰個 MM2H 嘅凳上邊，全部都好啦。咁呢個你個坐喺度做乜嘢？等生意啊？絕非佢哋其實唔係特登喺度打等生意，因為其實每日咧 MM2 佢哋好忙㗎。其實佢哋每日 MM2H 部門咧，佢哋自己嗰啲 agent 咧。有好多嗰啲申請 MM2H 啦，收翻嗰啲批咗㗎啦，中間有問題㗎啦，遞文件啦、ship approval 啦，中間籠籠了幾百樣嘢咧，佢哋都啲文件來來往往啦。其實要嗰班人就喺度等啊，因為其實咧好得意啊 ，MM2H 部門咧，其實嗰個叫 Kanta 咧係收文件嘅啫，但佢唔會處理文件嘅，你分清楚啊！以前咧，我唔記得嗰個叫咩部啊，旅遊部定咩部啦？依家係旅遊部定以前係旅遊部？而家係旅遊部。以前係嗰個入境處。入境處嗰度咧，佢就好似真係入境處咁咧，即刻做，即刻幫你攞喺後邊嗰個寫字樓做，做完就即刻攞翻，你喺度等一陣，佢喺後邊攞翻出嚟玻璃度，跟住整完俾翻你，係好似香港嗰種咁。依家嗰個唔係㗎，佢點咧？佢收晒啲文件，佢好似咧好似咧啦啦 move 咁樣收晒，佢擺喺個兜上面喎，佢俾咗幾個2蚊嗰啲 tray 喺度咧，貼晒貼紙咧，佢抌晒落去。佢就定時定候夠鐘叮當咁，佢就收晒啲文件咧，就抌晒落嗰個文件袋度咧。佢就捧上樓上唔知幾多樓咧，就俾嗰班真正處理文件嘅同事做。所以點解咧呢班嘢咧，佢咁樣來來往往上去做完就攞翻落嚟咧，需時咧係4至5個鐘頭㗎，每一份文件。咁咧，基本上點解嗰班人過錯晒喺度咧？因為咧，你亦都冇得追佢，都冇鬧佢，都冇乜問佢嘅。因為 Kanta 嗰班就 Kanta 嘅啫，做嗰班就喺上邊，你問佢都冇用㗎啦。咁樣，佢做到嗰個架構上係咁樣。咁所以點解個嗰啲專業嘅 agent and winner 咧，都坐晒喺度撩手機，等寂寞到夜深，跟住咁嗰隻。咁咧個個都係由8點幾咧，或者6點幾7點咧，一住等到3、4點。你好彩就 lunch 前等到幾班嘢出嚟，唔好彩就食埋飯之後，即係一路再等係咪先？係啊，係咁。所以咧，你係冇可能咧，唔喺嗰度揾到一個相熟嘅 agent 可以同你傾偈啊！無論係講國語嘅啦，講英文嘅啦，日文嘅啦，嗰日需要日文我見到喺度㗎，都有喺度㗎。咁啊，而且嗰啲人咧，我睇佢樣唔係溫拿嚟嘅，日文嗰個似乎係自己啲負責人嚟添嘅，愁眉苦臉啲等到咩咁嗰啲。就係因為如果你遇到頭先個苦況就係，第一 agent 唔睬你啦，佢唔寫信俾你啦。佢唔答你啦，或者咩？你唔需要絕望嘅失望㗎。芝麻你嗰日見到一對韓國夫婦老夫婦，佢點樣咧？嗱咁樣咧 ，Kanta 嗰個服務員咧就話講：誒唔緊要，你冇咗個之前嗰個 agent 嘛，得佢跟住咧就即刻指咗嗰2個韓國人咧，就喺後邊咧呢一個咧agent 咧可以幫到你嘅。咁佢就揾咗一個有族嘅 agent 咧，就幫佢去填 form 啊、入紙啊咁樣，即時可以揾到個 agent 俾佢。留意個重點係，頭先咪已經講過 MM2H 好緊張，你掛邊個 agent，亦都唔可以轉其他 agent 嘅。係，但係原來會急事急辦個噃，其實又唔係真係咁重要嘅啫噃。邊個 agent？邊個係你 register 嘅 agent 又唔係真係咁重要嘅啫喎。其實你只要上到嗰個 MM2H 部門 ship help 同個 Kanta 講，我嘅 agent 唔睬我唔覆我或者點，佢隨時篤一篤個額頭，你揾第2排第3個 Amy 啦，咁佢就即刻你就可以揾佢咧，就已經俾個價錢你咧，就即刻就已經可以去現場做，就填埋份文件就即刻交噶啦。我記得嗰對韓國夫婦咧就即日搞掂埋，跟住我睇住佢已經走咗，佢快過我添咁樣。本來佢搞唔掂，自己2公婆走上嚟嘅，韓國人都懵盛盛咁樣嗰2個，有少少老過我哋2個嘅白晒頭咁樣嘅。咁所以咧，大家咧點解司法講呢把説話俾大家聽咧？大家要緊記。有盡責或者好嘅 MM2 agent 幫緊你，你梗係箍實佢唔好走啦。佢係俾個合理價錢你，又幫你，又盡責。但係你遇到一個真係唔好嘅，佢又用嗰啲所謂嘅規矩嚟夾你咧，你哋都唔使驚嘅。咁咧
即係嗱，如果我唔講呢句説話，有邊個知咧？有邊個知點做？佢成日喺度哭住咁投訴，唔知點算啦！我俾佢夾住咗我份嘢喺佢度，我又做唔到，咁點算啦？我仲要跪地起豬啦！佢話點啊點？你唔需要去到咁樣噶，大家要記住係唔需要噶。你就直接走上去 M&T 部門同佢講，我揾唔到個 agent，我 agent 唔幫我做，我想問下，我想搞呢件事，咁應該點啊？你好客氣咁問佢咧，嗰個女仔咧就會好客咁同你講事，指一個俾你睇咧就，你揾佢啦，再唔係你揾佢啦。如果你覺得貴，你就揾佢啦。咁其實就得㗎啦。其實已經將嗰個所謂人頭掛 agent 嗰件事咧，已經淡化到唔見咗㗎啦。所以其實唔係咁重要㗎，唔好俾嗰啲 agent 互相咁講到件事一件密事嚟嘅，嚟到嚇到大家。嗱呢個就係呢啲咧。所謂嘅小灰色地帶咧，好多人唔知唔理，亦都冇講清楚。呢份咧，你即係如果你譬如話你手頭上講，我好唔中意而家嘅 agent 啊，咁我啲嘢可唔可以自己做？係可以嘅。你如果一個完全喺馬來西亞冇 MM2H 身份嘅人咧，你係冇權做任何嘢。係。但係只要你自己已經係個 MM2H 身份嘅人咧，你絕對可以嘗試去嗰度啦，去嗰個部門嗰度啦，同埋寫 email 咧。諮詢要點樣做？佢哋絕對係一個 step by step 咁好清楚咁講俾你聽嘅，好清楚嘅。佢淨係有個 list 出嚟，你準備呢一個文件幾多點去到邊一度揾我哋啦，咁樣。而 agent 嘅職責咧，就只不過係乜嘢咧？就幫你將份文件交俾呢個 MM2H 部門去申請，而得到你嘅第二家園牌照。甚至乎我再提多一點就係。邊個幫你申請 MM2H 都唔代表一定要跟嗰個 agent 買樓㗎。呢句説話可能我講出嚟俾好多人打我一巴咁樣。打你嘅！但係我都要講㗎啦，因為呢樣嘢係唔係真嘅嘢，我覺得唔應該要呃人。係，即係頭先我所講嘅，咁我係咁乞人憎㗎啦，真係。因為 MM2H agent 嘅責任只不過係幫你將份文件去交俾政府部門，佢幫你申請嘅啫。以前咧，我一代就接受個人申請嘅，因為後期已經唔接受個人申請咧，所以一定要變咗佢同佢一齊。合作去申請你嗰份文件，去攞第二家園就係咁簡單嘅啫。但係攞第二家園係咪？咁我咪一定要跟佢買埋樓，所以我成日都要跟佢睇樓啊。如果我唔跟佢買，咁點算啊？咁咪攞唔到第二家園嗱，真係有好多嘢都係錯晒嘅。買樓係賣樓嘅一份文件，你只要曾經喺度買過樓或者幫邊個買樓係都得嘅。咁只不過你提交到呢個買樓文件。去證明你買咗樓就係可以噶啦。從來 MM2H 部門會講到明，你跟佢好申請 MM2H， 唔該你好幫跟佢買佢人一秒嘅樓啊嚇咁。嗱呢啲就係好多嘢咧，肯定係一啲 agent 咧唔清楚講出嚟咧，就好似你幫佢申請就夾住你咧，跟住喂咁我即刻帶你去睇樓啦喂，咁嗰啲喂咁你知道 MM2H 要買層樓個可咁。嗱呢啲就係好多咧。灰色地帶其實咧就搞到好似似是而非嗰啲咧，嗱呢啲係其實係唔應該嘅，我覺得。我覺得我身為廣東話嘅代言人咧喺呢度咧，我覺得咧係要講清楚俾大家聽咧，係唔應該有呢種咁嘅手法咧，或者咁嘅諗法咧，去誤導觀眾㗎咁樣樣，係咪先？冇錯，同埋咧都唔使驚嘅。其實原來 MM2H 嗰個 centre 咧係好 helpful 同埋好容易去嘅，好開明。講真係好開明。佢哋冇嗰種所謂嘅咩趯你走啊、唔睬你啊、秒你啊、污穢啊、under table 冇呢種嘢㗎，係非常之開明嘅一個部門，亦都做得真係好清楚嘅文件嘅部門，亦都好有條理嘅部門，係慢啫。即係佢慢，唔係慢到佢仲慢喎。佢係攞上去之後做完，等落嚟，等嗰下，等佢上同埋落嗰啲文件同埋做好翻嚟嗰單。因為點解慢咧？嗱，又要解釋點解。佢攞落嚟，佢唔係攞一份，佢要做好20-30份一齊攞落嚟，就係慢喺呢度嚟。佢唔會逐份做好攞落嚟，佢要成抽做完成抽攞落嚟，咁你咪等嗰抽嘢做完，跟住再派片俾你咯，就慢喺呢度嚟啦咁樣。佢一落咁處理咁樣，係啦就係咁咯。咁師傅，你覺得呢個短片幫唔幫到大家？一定幫到，因為咧有好多人咧，即係佢唔知嘛，一路個心裏話，MM2H好麻煩㗎，啲人唔應你㗎，所以一定要經 agent㗎。唔排除，亦都唔否認以前曾經經歷過一個咁樣嘅階段，同埋當年我哋申請嘅時候，亦都係咁樣嘅態度。以前係嘅，但係我可以好清楚俾大家聽，依家唔係。咁所以既然唔係咧，就唔好誤中咗另一樣嘢嘅圈套咧，就無端俾人咧夾入咗呢嘅嘢去啦，咁樣樣係咪先咁講？咁咧所以咧我覺得應該清楚自己嘅權利。如果你清楚咗之後都話，我都係叫 agent 㗎，你唔好講咁多啦廢話。2000咪2000，3000咪3000咯，佢中意5000咪5000咯，冇相干啦咁。咁你當我多嘴啦。咁即係咁講。咁啊，即係總之就我都係要講俾大家聽㗎啦。冇錯，我哋要認清自己嘅權利。好啦，拜拜。拜拜。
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